好，Hello，大家好，卒之嚟到我哋第一個節目啦，睇樓。最近真係呢一個嚟，因為其實我決定要買樓咧，就係早個零月2個月到啦，應該都有2個月噶啦。即係我之前一路都有 plan 話，即係睇個市點樣行，然之後決定去買樓嘅。咁當然我睇市點行之外咧，仲要諗自己年齡啦。因為五張幾嘛，咁我要做按揭噶嘛，咁我就要計下可以做到按揭嘅年份，諸如此類，咁有好多嘢要去諗嘅。咁就 base on 呢啲咁嘅因素之後咧，就其實都一路都 plan 緊。咁我覺得而家以我年紀嚟計，後生唔係啊吓，以我年紀嚟計咧，的而且確係一個入市嘅時間嚟嘅。但係咧就後生真係唔係，因為長遠仲係會跌，因為人口全球喺度跌緊啊。如果你人口一路跌嘅時候咧，其實對樓嘅需求就會低咗，咁所以樓價一定係會長線係慢慢一路會 tail off 嘅，即係會慢慢跌嘅。但係當然咧，所有嘢唔會只係跌嘅，有朝一日可能人口都會反翻上嘅。到嗰陣時嘅時候咧，你嘅樓價咧又會上翻噶啦。咁但係問題係而家我哋仲係喺嗰個長線嘅下跌軌道入面嘅，咁就所以如果你後生咧，其實買樓咧，你就而家未必唔需要太急嘅。但係如果我好似我咁五張幾咁，又要計自己可以做到按揭嘅年齡之後咧，就而家係一個好嘅一個時候嚟嘅。咁好啦，咁要買樓啊，梗係要睇樓啦。我可以話咧，我就揾過唔同嘅 agent 啫，咁我就唔會 exactly 開名講邊幾間啦。其實啲大行嗰啲大部分都有聯絡過嘅。咁有好有唔好啦。咁我都覺得我覺得最大嘅首先講下我睇咗啲咩樓先吓。我睇咗有二手樓啦，二手樓真心睇到火都嚟，係好多好多照片事件同 fake 盤。咩為之照片事件咧？照片咧就係佢哋黏出嚟嗰張相咧，其實咧嗰啲相應該唔係一張添，嗰啲相全部好可能係 N 年前嘅啦。你去到去睇嘅時候咧，殘咗好多。咁我覺得呢個檔真係都係真係要接受嘅，因為你買樓可能有人住緊，可能有租客之前有租客住過，咁又未影翻啲新相，可能係咁啦。咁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 agent，其實應該有個責任去影翻啲 update 啲嘅相，然之後放翻上網，而唔係求其咁樣揾啲 N 年前嘅相就算啦。咁我可以講啲即係最經典嘅事件，你知啦。最經典嘅咧，應該有幾單嘅，其中一單咧就喺沙田嘅，咁都係一個啲喺山上面，沙田啲山上面，但係就入場盤嚟，唔貴嘅，咁幾廿年樓噶啦，咁都預咗入面係舊噶啦，即係預佢都舊啦。咁但係佢俾出嚟啲相咧就企企理理，即係有齊晒，即係唔係要佢有齊晒家私，但佢啲相係有嘅，即係有都叫正常裝修咯。咁哇，點知我上到去嘅時候咧？係嗰間單位嚟嘅，不過咧，哇，爆到一半，係全爆嘅，爆到一半。咁佢直頭咧，好似呢一個好似打完第二次世界大戰嘅咁，簡單啲嚟講，係極度嚇人嘅。佢仲要係連啲煤氣標啊、水標啊，全部都已經拆晒出嚟嘅。咁我冇影到相，第二次我都可能影下呢啲相翻嚟。但嗰個單位真心唔好在冇影啫，吓咁等間我再講點解好在冇影啫。咁入到去，哇！點解佢爆到一半嘅時候停咗唔爆，然之後要賣俾人咧？我問爆到一半點解會賣咧？咁我就問agent 啦。咁agent 就同我講喎，咁業主本嚟諗住大裝修，然之後繼續去放租，咁跟住就冇。咁我心諗爆到一半咁樣唔爆，唔通你嗰個層樓有啲咩結構性嘅問題？爆下發現好金爆唔掂，咁所以真係雞咁腳就走咗啦吓。咁雞咁腳咁走咗，點解我好彩話冇影相咧？冇影相就因為好處咧，就係因為我嗰陣時揾呢個盤咧，其實係響agent 冇俾相我，嚴格嚟講佢冇俾相我嘅，但係咧我就揾到佢講嗰個單位嘅相，係佢另外一間大行放出嚟嘅相。咁放出嚟嗰張相咧就正正常常嘅，
咁啊，即係有啲家私有啲裝修，咁之前似係自住樓咁樣，或者放緊租啦，I don't know。咁但都正正常常嘅。咁嗰時我就係喺個網站，即係啲平台嘅，就唔係 agent 個網站度睇嘅。咁所以佢係 thumbnails 咁樣，我就冇 click 入去嘅。咁我見佢即係一集 thumbnails 都幾靚啦，咁就冇再細 click 啦。咁嗰時咧原來冇細 click，原來錯，原來佢喺個角落頭度咧，喺個廳個櫃度咧有兩道符嘅陰公。我都唔知點解會有兩道符。如果有高人可以話到俾我知，點解有啲人會喺屋企個櫃頂度貼兩道符，可以話翻俾我知。咁嗰個屋苑咧，我睇完之後咧，我就唔中意，因為嗰個屋苑咧其實有兩座有事故單位嘅。咁我嗰時入去咧已經覺得有一座零零舍舍咧係多事故單位嘅。咁嗰座咧，我直頭佢喺個角落頭嘅。我嗰時一入去嗰個屋苑度嘅時候，已經唔離遠望到嗰座已經覺得唔舒服，即係比較想陰暗。咁所以我嗰個屋苑我自己上到去之後咧，我就都已經唔中意嘅啦。咁嗰個一個經典事件咧，就上到去嘅時候包到一半啦。咁另外有一個經典嘅就有一個單支樓咧，其實我好多年前咧租過嚟住嘅。咁我好中意啊！咁我成日想搵翻嗰度啲大單位嚟到去買嘅。咁我睇過一個單位，因為嗰度近大學，嗰個喺屯門嘅近嶺南啊。咁你都估得緊咩大學噶啦？近嶺南嘅。咁我就睇咗一個單位。咁因為佢近大學，就當然多學生宿舍，有好多人即係劏咗佢嚟做學生宿舍。咁嗰時睇第一次去睇嘅時候已經一頭火嘅，即係我去又係睇嗰啲放盤平台啦，有人就 call AA 啦，A 話明係啲中層啊、高層啊單位啊，冇低層單位。去到睇嘅時候，全部極低層啦，除咗嗰個大單位。嗰個大單位咧，入到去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學生租緊咗學生宿舍嘅，有啲房唔俾我睇。咁我於是乎就已經唔中意啦。咁好啦，第二次啦，揾另外一個 AA，佢係有3房單位，咁我咪入去睇咯。我已經問咗佢幾次，即係問佢攞相，佢又隱隱晦晦。係而家啲 AA 好中意隱隱晦晦，唔肯講幾多樓、乜單位、乜座，唔肯俾呢啲 detail 嚟。以前唔係嘅，以前佢哋會有個 PDF 寫晒，即係譬如話係幾多樓啊、咩單位啊，然之後幾多錢啊，會有埋相俾你嘅。咁好啦，咁唔肯啦，即係後尾同佢扯晒火，咁佢先至肯俾啲相我睇啦。咁俾啲相我睇，我硬係覺得嗰個我唔太肯定，因為影啲相咧，因為有陣時有啲可能變咗，因為睇咗相嗰個咧就同我嗰日睇嗰個學生宿舍嗰個單位咧有一樣嘢明顯唔同嘅，就冇一啲嘢嘅。咁啊，同埋佢入面個主人房個套廁咧就改咗嘅。咁我已經話明俾佢知話改咗，佢死都唔肯認話改咗。跟住我又問，咁佢話係我話我之前有睇過一個係租咗俾學生，我唔想即係睇第二次。雖然嗰次第一次去睇樓咧就冇簽睇樓紙嘅。咁佢係同我講話係跟住我就問佢，你 double confirm 先，我唔想重複啊。睇完又睇，同埋都遠嘛行入去。咁跟住咧佢就同我 double confirm 話，業主話嗰個係自住樓嚟嘅，又話冇改渠咩嘢 kitty cut 嘢。咁可能話自住樓去到咧，山長水遠去到，咪又係上次嗰個學生宿舍樓，邊係自住啊咩？同埋嗰時睇嘅時候咧，學生租客咧係有你間房唔俾我睇嘅。其中一間就係嗰個主人房，因為主人套廁嗰間房，所以我好相信嗰度有問題。因為嗰間大廈有個特色嘅，就係咧佢嗰條污水渠咧就走咗響嗰個廁所入面嘅。所以如果你改個主人套廁，因為佢嗰陣時俾我睇啲相咧，嗰個第二個 agent 俾我睇啲相，入面有主人套廁啲相嘅，佢係改咗個浴缸嘅，佢係改咗啲渠嘅，所以咧係好有 issue 嘅。你第日如果要整嘅時候咧，唔知點搞嘅，咁樣咧所以我諗嗰個都係可能個原因，令到學生幾大都唔肯俾我睇喎。咁仲有一啲咧仲搞笑嘅，你以為有晒 PDF 有晒呢一個樓嘅資料咧，即係譬如幾多樓幾多單位咧就full proof 啦，唔係嘅，有埋相都唔係嘅。原來入到去嘅時候咧，發現咧佢真係駁你大霧嘅，駁你唔記得係幾多座啊，然之後幾多個單位啊。去到嘅時候咧，你發現嗰個單位咧直頭入面到內輪完全唔係你相入面見嗰個嚟嘅。完全唔係，間隔都唔係，完全不是。咁我已經睇咗完之後，跟住就覺得嘥晒我啲腳程。因為如果我知道嗰個單位係咁樣，我就唔會入去，唔係相嗰個樣，我就唔會入去噶啦。又係都遠，嗰個就喺洪水橋嘅。
好啦，咁跟住咁啱又揾另外一個 agent 啦，又係揾盤啦，咁佢又係 send 翻嗰啲單位俾我，因為我好中意嗰個又係好中意個院嘛。咁佢又 send 啲相，又 send 我，跟住我一睇就想話，喂，你 double confirm 先喎，係咪嗰間？因為咧上次去到嘅時候咧，睇相係呢間，入去唔係呢間。咁跟住咧。A 呢個係啲細行嚟嘅，細行再同我 check 清咗大行，因為佢其實佢嗰份所謂嘅 PDF 咧係嚟自大行，我覺得係上次我揾嗰個大行 AA 俾佢嗰個 list 嚟嘅。咁問完之後就發現原來真係唔係嗰個單位嚟，佢哋錯相。咁可以話你知，佢哋知道錯相，知道咗咁耐嚇，即係我話俾佢哋知咁耐。嗰個盤而家擺喺佢哋貴行嘅呢一個嘅website 度，都仲係嗰隻錯相嚟嘅嚇，我唔知係有心定無意啦。所以話你知咧，而家睇二手樓咧，真係睇到咧寫個服字。咁同埋咧，有一樣嘢我想講嘅咧，就係二手樓點解會買二手樓有陣時好過買一手樓咧？因為而家近年啲樓咧個漏水問題咧係好 common 嘅。咁你二手樓反為你住咗幾年咧，所有漏水問題咧都浮晒面。你一定知，咁但係如果你新樓咧，你可能未必見到嘅，未必見到。咁所以咧二手樓，但係因為事實上睇到太火嚟嘅，同埋太多都有漏水咧，你揾個唔漏水嘅半新樓咧，根本上咧好鬼死難。仲要你揾個係真係啱心嘅盤，咁我可以話你知我睇過咩？佢有睇過大坑啦，睇過西半山啦，睇過何文田啦、沙田啦、馬鞍山啦、屯門元朗啦。因為其實我自己冇乜區分嘅特定嘅，起初嘅時候其實真係冇嘅，因為我自己喺屋企做嘢嘅，自僱人士咁有 internet 就掂啦，所以就真係冇乜所謂嘅區分。咁但係而家，但唯一一樣要 concern 就係貓仔地要復診，咁佢就要去尖東，咁所以我而家之後咧睇完之後咧，我都西走咗馬鞍山、屯門同埋元朗噶啦，因為佢去尖沙咀嗰個，就算我叫的士咧，個車程都偏遠，我驚貓仔驚，所以就唔會噶啦。咁至於屯門同元朗，其實元朗有一個單位睇完之後幾中意，我覺得有陣時咧真係後生啲嗰啲咧會住得個單位咧比較上企理嘅，因為而屯門同元朗咧，即係你租俾學生嗰啲唔計吓，即係元朗嗰啲咧後生啲分支家庭嗰啲咧會住得企理啲嘅，咁所以嗰陣時元朗其實有幾個都幾 OK 嘅，即係個狀況即係以二手樓嚟計吓，咁我自己就覺得嗰時元朗有幾中意，即係無論 size 啊、價錢啊、各式各樣嘢都好滿意。只不過就因為個距離真心唔係太得，我而家都仲喺度心思思影嗰間。咁至於大坑咧，其實我就最主要睇佢本山嗰批嘅，好多樓齡都偏舊啊，都有漏水痕跡。咁嗰啲咧，你要翻新咧，因為好多時漏水咧，真係唔係你可以長期去解決到嘅問題。你就可能幾年打次針，幾年打次針咁嘅啫。咁所以呢啲咁麻煩嘅嘢唔好搞，係啦。咁所以暫時都未揾到嘅。咁同埋我 budget 當然又，你話係咪好細又唔係，但係咪好大又唔係。咁所以個 budget 都有個limitations 咯，令到我揾。咁但係二手樓咧，我就已經半放棄嘅，即係我只會等即係隨緣啦。如果見到有啱心嘅就會去睇嘅，但都係唔會好積極地去揾啦。咁啊，一手樓其實我只係睇過好少嘅啫，因為其實一手樓咧唔係咁多啊。你一手樓，因為我要揾嗰個 size，因為第一樣嘢咧睇完之後你會發現新樓最大嘅問題就係新樓嘅尺數細，同埋咧執埋某啲區。佢尺數細不特止，就算佢有啲大少少嘅尺數咧，你入到去都細好多。我可以講你知，可唔可以開名咧？開名都唔緊要啦。其實，因為我相信睇樓呢一個觀感係個人嘅意見嚟嘅吓，即係我唔係話佢呃尺數，而係我相信係因為啲牆嘅厚薄啊，諸如此類點樣計嗰條嗰個實用尺數嘅數咧，令到佢有影響。我睇過咧 YOHO Hub，我以前自己有住過 Grand YOHO 嘅。我住 Grand YOHO 嗰陣時咧就700幾尺，好似701尺，如果冇記錯。咁YOHO Hub 我睇嗰個咧就900幾尺。YOHO Hub 嘅900幾尺撞鬼盡細過Grand YOHO 嘅700幾尺，細好多個感覺入到去。咁所以都可以唔使諗噶啦，真係太細。咁同埋佢哋都好多時執埋喺某啲區，喺屯門啊、元朗咁嗰啲，因為我而家已經即係 rule out 咗，唔會要嗰啲區份，因為最主要阿仔地去復診院。其實我自己好中意住元朗同屯門，我覺得嗰度好住過港島區添。
咁但係因為阿仔要覆診嗰樣嘢唔掂當，咁所以而家咧就等新樓啦。咁一手咧，另外我仲睇過咧就係沙田嘅，睇過沙田嗰個一手嘅咧就唔好講邊間啦，即係啲喺沙田半山嘅，咁嗰個咧其實我自己就相當中意嘅，不過佢就好衰。係都要人買埋個車位，所以佢嗰陣時真係揚晒喺佢啲停車場漏水，好嚴重啊！唔好搞啦，大佬！我第一我冇車牌嗰時，之前嗰條片都講過，我 M 人士其實就冇車牌嘛。你要個車位嚟做咩？即係買個 long term 嘅 liability 咯。你又要俾錢管理個費嗰個車位，咁佢亦都要交差餉嗰個車位。咁我又冇車牌，你要我放租俾人啊？放租俾人，我交稅報稅嘅時候又麻煩啲。咁如果你要我賣啊，仲麻煩，搞賣呢啲嘢過去就好鬼死麻煩。咁年紀大唔好搞咁多嘢咧，至好你又可以甩咗個車位咁俾我買，咁啊最理想。咁所以咧，如果咧你問我啦，而家其實個心入面咧就已經都幾定係想要嗰一個一手盤嘅單位，我就想等下佢睇下發展商會唔會唔使人要嘅車位嘅情形底下賣出嚟。再唔係就一路睇住其他咯，因為有 A 同我講，佢覺得咧，發展商會唔要你夾硬買埋個車位嘅可能性係低，咁即管睇睇如何啦。咁好啦，今日講係啊，仲有而家好多人講嘅 Sierra C 啊，Sierra C 根本咧就係好多 AA 好努力推，真係全港98區係咁推，因為我都多 AA 知我有揾緊盤嘅，咁哇個走嚟同我講叫我睇 Sierra C。我哋仲要幾大都唔肯，即係我話咗唔啱啊，都仲要喺度不停睡我，好努力地睡。我唔知係咪俾好大嘅佣金佢哋，但係真心嗰個太偏僻啊！你出嚟有啲咩事？因為我見到佢有樣嘢得意啊，佢有個好似啲關愛單位咁樣嘅，就有其實佢個設計好嘅，即係你如果好似我呢啲咁嘅老人家，即係其實我覺得新鴻基好聰明嘅，佢睇到個市好重嘅，佢哋其實嗰啲賣樓策略啊，諸如此類，其實佢個市睇得好準。咁佢應該都係睇得出而家會買樓嘅有一定嘅 percentage 嘅人咧，就會係我呢類咁嘅年紀啦。另外一類咧就係啲細嘅後生仔分支出嚟，咁但係嗰啲細嗰啲分支出嚟，可能就會買細單位。我呢類嗰啲可能會買大少少，咁但係就有啲關愛措施。咁但係佢有關愛措施又如何？你嗰個位咁樣嘅交通，有啲咩事大吉利是？白車入嚟可能都要相當時間，出翻去醫院又要相當時間，唔好玩啦。咁所以咧就同埋最主要阿貓仔哋出去覆診嗰條路好鬼死遠啊！我 Google Map 完之後嗰個車程唔可以接受，所以就唔會諗啦。好啦，今日講完啦，好，拜拜，下次再見。